咁啊，歡迎今日大家嚟到啦，華盛啦，同呢個法興搞嘅呢個講座啦。咁啊，呢個講座咧就係 AI 衝擊下啦，咁啊市場走勢同埋投資機遇嘅。咁今日有我做主持啦，同埋答下問題啦。我係 Jason 李偉傑啦，大家好。咁啊，另外咧喺我身邊咧，亦都有嚟自法興嘅 Horace 啦。大家好。係大家好。咁啊，亦都有 James 啦。咁啊，大家熟唔熟大家㗎？即係我哋三個都係咪都見過啊 ？James 應該呢位朋友都係 fans 啊嘛，係。哦，姓靚字啊嘛，靚仔。好啊，咁啊，既然係咁，我哋不如就開始啦。我哋今日嗰個講座，咁其實都係大家傾下偈啦，大家可以輕鬆啲、開心啲嘅。咁其實近排應該都開心翻嘅，因為最少我哋個港股都跌過3000，亦都上翻嚟啦。咁啊，美股亦都係啦。咁啊，其實若果你話計幅度上咧，其實就納指係跑贏咗港股。咁嗱，當然成個反彈咧，其實個納指我粗略計過啦。咁其實啱啱出嚟之前計過，低位4月嗰轉反彈上嚟2成9，港股都係2成3多啲，道指啊16%。咁不如我哋今日就先講講美股先啦。不過阿 James， 如果大家有睇開阿 James 都係啦。咁啊一講其實講宏觀經濟咧可以好耐嘅，咁所以大家唔好意思，可能有啲位置會勒一勒你㗎嚇，咁啊所以你唔好意思啊。咁啊當然，若果你話喺4月開始啦，咁我哋就貿易戰啦、特朗普啦，咁啊日日都係新聞啦。咁啊其實報嘅即係個密度好就講係相當之高嘅。咁我自己喺即係作為股民都好啦。美股股匯債其實近排咁樣殺落去啦，啱啱之前過去嗰啲唔好講啦，講啲新嘢先啦。啱啱亦都有話即係再有個減稅措施啦，咁跟住亦都話要搞個防禦系統啦。咁啊其實琴日就股匯債就三殺，對翻啲落去。美國嘅經濟前景嗰個狀況點樣影響股市啊 James？ 大家好。咁美國嗰邊你睇琴晚個情形咧就會驚嘅，因為佢好似係沽緊成個美國相關資產，沽緊美債啦，沽緊美匯啦，沽緊美股啦。咁美股嗰度如果你睇道指嘅話，跌得仲幾金添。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而家係咪我哋又去翻之前懷疑嗰種，因為美國嗰邊個經濟前景不確定，所以我哋將會要去將美股個配置或者美元相關資產配置減少咧？咁呢個就係我諗今年我哋3月初嘅時候，我哋自己問自己嘅一條問題。因為你諗翻成個標普500，舊年加埋23年啦，呢2年之中其實有4次大嘅調整，每一次大嘅調整之後，可能標普跌10% 左右 ，S&P 跌15% 左右。每一次大嘅調整之後，你問翻自己一條問題，或者你問翻你相同嘅相熟少少嘅基金經理一個問題就係、美股跌喎。咁我買唔買啊？喺過去呢4次大嘅調整之中，我哋每一次個答案都非常之肯定，唔買美股你買乜？我一定會 keep 住喺美股有個 exposure。但係喺今年3月份嗰次呢，我哋係喺特朗普解放日之前差唔多3-4個星期沽嘅，沽咗啲，唔係全部沽晒。嗰陣時我哋再問翻自己，因為我哋見到個沽個跡象就係當其時10年美債個債息喺2個星期之內跌咗40個點子，我哋覺得唔係路，所以我哋想避一避。咁但係避完之後呢，我哋都未開始去重新冚翻我哋之前啲短倉。你見到特朗普就喺度發癲。咁佢發癲之後，我哋又問翻自己一條問題，同埋問翻即係同啲基金經理朋友大家一齊傾偈，究竟買唔買翻美股？當其時我哋個答案係唔確定，因為我哋已經好耐都未見過美國自己本身一直引以為傲嘅，人哋俾佢成個國家有個 premium 嘅。呢一個政治經濟嘅穩定性係受到衝擊。咁但係去翻琴晚，即係4月2號之後，大家已經經歷過好多唔同嘅一啲劇情嘅波折。咁美國即係你見到特朗普已經將之前俾佢錯誤資訊同埋錯誤建議嘅 Navarro 嗰一紮人呢，全部邊緣化咗。而家可以喺佢耳邊講到啲實際嘅 idea 出到嚟，佢又會聽嘅呢係理智派嗰派，即係包括咗貝森特，包括咗拉泰爾。咁呢啲人可以俾特朗普個建議就係同中國嘅關係暫時唔好搞到咁僵。咁但係你去到琴晚，突然之間你見到個 shift 呢，就係啱啱由 Jason 講嘅，就係由Moody 開始降級美債，跟住星期二降級嘅時候呢，你見到個美債10年債息嘅波幅上下18個點子，收市嘅時候美股收市嘅時候，淨係得翻2個點子，你會覺得冇乜嘢。
咁但係去到琴晚嘅時候又真係唔得喎。咁因為琴晚仲發生咗一樣嘢，就係美國佢不斷咧會拍賣唔同年期嘅國債。琴晚就係拍賣20年國債。咁呢20年國債拍賣出嚟嗰個結果咧，唔係咁好，唔係好差，但係唔係咁好。唔係咁好嘅意思係點咧？第一個國債我哋睇佢拍賣個結果好定唔好，有兩樣嘢去睇，睇佢個超額認購倍數，同埋睇佢自己本身個 stop through 或者一定係有個 tail。所謂個 stop through 咧，就係你拍賣之後第一口交易嗰個價格個息口係低過你拍賣嗰陣時定價嗰個息口，即係話個價係高咗，個息係低咗。但係琴晚我哋見到係一個 tail， 係一個幾肥嘅一條尾巴，即係話咧個息口其實高咗，價係低咗。但係如果你去睇真少少，你睇開入邊嗰啲直接嘅需求同埋非直接嘅需求。所謂直接需求咧，就係講緊美國自己嘅政府機構同埋啲大公司去搶美債拍賣結果嘅呢一啲需求咧，其實係有少少升翻嘅。非直接需求咧係差過過去6次平均，但係唔係差得咁交關。但係突然之間成個 narrative 就配合埋穆迪嗰次星期二嘅降級，突然之間好似市場之間都覺得美元資產唔抵買，我係要沽咁啲。我如果之前沽咗，我而家要沽更多。呢個呢，我就暫時冇方法去認同嘅。即係我覺得美國嗰邊的確，你可能之前非常之 overweight， 你而家即係好可能你中間有一條線係 neutral 啦，中性啦，跟住上邊三格係 overweight， 非常 overweight， 極度 overweight， 咁下邊三格就係 underweight。咁之前你可能係三格，即係最 top 嗰隻非常之 overweight， 但係去到而家你可能都有1同埋2 overweight 喺美國。點解咁講呢？因為你睇翻而家穆迪嗰樣嘢，佢係做遲咗差唔多14年啊嘛。係較上一次嗰個。係啦，係啊。較上一次係 S&P 啊嘛 ，S&P 第一次降級2011年。咁嗰次降完之後，而家穆迪喺隔咗14年之後再降級。佢想表達嘅意見，或者係佢想幫投資者發聲嘅嗰個態度係咩呢？就係話美國，你而家的確係亂咗啲。你而家有一個 huge fiscal deficit， 尤其係你個減稅方案如果通過咗，未來10年你個赤字有差唔多2萬億美金，咁即係代表住你要係咁發債啦。你個債嘅供應會增加，咁但係呢，你同時間你自己個政府又唔穩定，你啲 policy driven 嘅 event，好似點都停止唔到落嚟。我作為一個美債嘅長期債持有者，我而家要同你要求你俾多少少回報我。咁呢個回報呢，你就可以當成一個 term 叫做 term premium。咁如果呢個 term premium 之前投資者覺得唔夠高，借住穆迪呢一下 downgrade 呢，佢可以提到非常之高。咁同埋歷史上邊，我哋去睇過去40年嘅歷史，70年代美國有過一次嘅滯脹。92至到94年中間，美國有一次衰退。喺呢2次衰退之中，你見到一個現象就係長債個債息，或者我哋頭先講嗰樣嘢 term premium 向上飆，美元指數向下懟，係會去到一個非常之大嘅極端。但係呢2次之中同埋之後，我哋都見唔到全球嘅資產配置者話：誒，我而家唔要美元資產，我要沽咁，我全部沽晒佢。歷史上面暫時未有呢樣嘢去發生，所以如果你問翻我嘅話，我覺得而家美股嗰邊個態勢呢，其實唔錯嘅。係，即係你頭先都講咗，投資佢初頭4月2號嗰陣時對得好金噶嘛。係。雖然你話全球其實4月2號之後嗰個星期就開始一個動作叫補裂口，咁補裂口呢，其實最快就係澳洲，補得最好嘅就係德國，補得慢嘅呢，美股同港股都慢嘅。係。但係美國呢一陣補翻上去之後呢，其實你要知道美國嗰啲大市值嘅公司，尤其係啲科技公司，佢啲價開始懟就唔係4月，亦都唔係3月開始懟嘅。佢個 top 呢，佢個 peak 喺邊度？上年12月中，上年12月中懟到幾時呢？今年4月22號，就係差唔多中國同美國傾掂數嗰個 weekend。咁其實嗰個 downtrend 呢係幾得人驚嘅。但係其實4月22號之後打後呢，一路去到今個星期3，我哋見到已經成個 Nasdaq 已經升穿咗呢個 downtrend。同時間你去問翻啲大行嘅啲 prime desk 啦，啲 prime broker， 佢哋會話俾你聽一樣嘢，佢哋覺得好奇怪，點解我見到個技術指標又好咗，我見到個風險取向又翻嚟，但係同時間我作為一個 prime desk 嘅 trader， 我見唔到我啲客係咁配置美股嘅。而家美股嗰邊嘅 overweight 嘅配置，如果用一條歷史嘅平均線去拉翻出嚟嘅話，
佢個 percentile 係14 percentile，即係話歷史上面有86%嘅時間，呢一啲投資者對美股配置係高過而家嘅。咁所以我諗而家就有一個少少 dilemma， 就係其實嗱啲機構咧已經唔係好似之前咁悲觀啦，佢願意去入場配置少少美股，零售投資者咧都願意，佢哋個前提就係你機構入咗先，我願意作為一個 tailwind， 我由後邊推。但係如果你機構唔入咧，我都係唔入嘅。咁但係去到而家呢個時候咧，就係機構可以擺少少錢落嚟，零售投資者被動式咁樣對即加翻少少配置。但係美股嗰邊嗰個一個比較麻煩嘅現象，都係同債相關嘅，就係佢自己本身，即係大家應該有買美債嘅話，知道 TLT 係乜嘢啦，長期債嘅一個 ETF。TLT 自己本身咧都有一個波動性指數嘅，就正如 VIX 係 for S&P 500。TLT 呢個波動性指數咧，其實過去佢個相反就同 S&P 500個價咧係有一個極高嘅正相關性。我哋而家見到嘅就係 S&P 500都叫係咁，即係由4月20號到而家係咁升翻上去啦。但係 TLT 嗰條線咧，將佢 reverse 咗 ，TLT 個 VIX reverse 咗之後，你見到中間一個幾大嘅落差。咁即係代表住我會預咧，美股短期之內可能有少少下跌嘅壓力。咁可能啲投資者都係等埋呢一轉，同埋等埋嗰個 tax bill， 睇下有啲乜嘢發展先入場。但係你話中長線嘅話，我都係嗰句，我唔覺得有一個大嘅浪潮係要將全部資產搬嚟美元資產。咁如果係咁啊，James想補充下。咁嗱，近期就即係美股，我哋講道指啦，咁其實就36嘅，彈翻上42,000零。開始隊啦，咁你作為一個基金經理啦，咁你覺得幾多你先至會開始即係會再嗰個配置會再增加翻啲，或者係你覺得係美股道指應該係隊翻幾多先至會比較上係即係呢個 risk 係會比較上即係吸引翻咧？道指嗰度我哋其實就唔係好多配置，即係我哋都係睇 S&P 同埋納指啦。S&P 你見到琴日就係都幾特別，即係幾明顯嘅。佢升到去6000嗰個關口位，跟住衝唔破個阻力，跟住向下。咁下邊個阻力位就應該，下邊個支持位就應該係5800。我諗都係差唔多喺呢啲位置附近去徘徊咯。5800左右。咁嗱，納指就頭先講啦，好勁，真係好勁。哇！頭先我都計過話，升咗即係計4月低位，升咗接近30%。哇！跑贏晒所有。咁但係當然陣間再問你，即係個別啲股份。咁不如問一問阿 Howard 先啦。咁如果係我哋道指、納指，其實係咪我哋都可以有機會喺香港呢邊，即係我哋唔使開美股戶口，或者有美股戶口啦，都可以部署。但係港股係咪有啲衍生工具都可以配合得到嘅？係啊。咁我哋其實香港市場咧就有道指啊、納指啦，同埋納指係納指100咁啦。咁標普500啦，咁都有窩輪同牛熊證嘅。咁一般投資者嚟講咧，我哋見到大多數其實依家嚟講都係比較中意用牛熊證去做，因為牛熊證係屬於 Delta One 嘅一種產品，係啦，咁大咗槓桿啦。窩輪嚟講咧，相對嚟講少啲嘅，因為其實窩輪坐得耐咧，其實坐指數特別係美股指數咧，佢嗰個時間值啊，同埋個引伸波幅咧，承受個壓力比較多嘅。咁好多時候就坐得耐咧，通常就輸錢，係啦，特別係。好多投資者都係中意做淡嘅，喺香港做淡美股指數。即係香港做淡美股指數。係啦，咁唔知啦，唔知點解啦。取態嚟嘅，取態嚟嘅。即係投資者嘅取態嚟嘅。係啦，就可能佢本身揸咗好多美股倉攞嚟對沖都唔定。咁但係個情況就係咁樣樣，係近期叫做即係過去1-2個月咧。咁我哋見到個美股跌得多嘅時候咧，先至多翻少少去做翻啲 call 或者做翻啲牛。咁大多數情況下，過去幾年嚟講咧，大多數情況下講緊個比例啊，香港嘅話咧，大概有70%到係做淡嘅。我話個心態俾你聽啊！我睇港股嗱，我即係幫襯窩輪咯，即係睇港股啦。咁梗係 keep 住東升西降呢個諗法啊嘛。咁所以話我哋睇咗港股，梗係美股一定隊㗎啦。咁應該係嘅呢種諗法啦。作為散戶嘅我係啊，可能都係心理啦，係啊，因為東升西降咁，可能香港過去幾年都唔係咁好啦。係，我哋講咗4年。咁所以其實就係個心態就係唔輸，唔可以輸咯，唔輸得嚇。咁所以就反住嚟做啦，咁樣唔係順勢去做咯。咁會出現咁嘅情況。咁就弊啦，即係我哋成日都會見到投資者做窩輪做 put 咧，做 put 美股就好難做嘅。係啦，咁仲要坐得耐咧，就更加難。
係贏嘅機會率係好少。牛熊係咪舒服啲啊？唔使有個引伸波幅。係啦，牛熊就相對嚟講冇咁傷嘅，如果坐得耐。咁但係問題就係過去2年美股一升嘅時候就好快嘅。係啦，咁就會好容易 hit 到嗰個收回價。係啦，咁一 hit 到咧，其實就幫你，其實好處就係你往好處諗咧，就係話個收回價幫你止蝕咯。咁你咪唔會一路再升上去，你咪唔使再輸咯。咁但係一般投資者嚟講就佢控制個注碼方面就唔係好識控制嘅。係啦，即係。佢見到佢可能，如果就算普通坐倉啊，當佢100% exposure 坐10萬蚊嘅啫，其實諗住，但係揸住隻熊證10倍槓桿咧，佢都可能坐10萬蚊嘅。係啦，咁樣拖煙落去，咁呢個就風險，大家要知。係啦，咁樣嚟講就可能一下，咁就冇咗啦。咁所以變咗嚟講就即係要注意咯呢方面嚇。槓桿性產品就依樣嘢就係嗰個最主要喺個注碼上面，佢其實佢可以係一個好即係講佢係一個中立嘅產品嚇。咁如果你係用一個小嘅資金去做，即係你除翻個槓桿去做嘅話咧，其實就係幫你控制到風險添。係啦，即係輸嘅時候，咁我輸翻1/10嘅錢啫，都係我承受得到啊嘛。係啦，咁但係當然有好多投資者就唔係咁嘅。當輸可能你入咗1/10嘅錢，跟住輸一半嘅時候咧，我就加多注落去。係啦，咁變咗嚟講，你就唔係輸1/10錢喎，要輸2/10嘅錢啊！即係變咗入賭場啦。咁啊，即係如果我哋做衍生工具，就要留意個槓桿比率。咁啊，用翻要槓桿比率嚟控制翻你自己嘅倉位，除翻幾多嚟到買翻嗰個數量啦。係啦，冇錯啦。咁就穩陣啲啦。係啦，咁就穩陣好多啦。咁樣嘅話，其實就你控制到風險嘅情況下去做方向，就算睇錯咗，你都叫做保到大部分嘅資金咯。咁特別係用牛熊證，佢就唔會。即係佢幫你 cut loss 嗰個1/10嘅。但係呢段我哋由4月美股扯出嚟嗰段咧，散戶係咪都賺到錢嘅咧？如果炒美股嗰啲呢段係 OK 嘅，呢段係多咗人炒牛證。咁所以變咗嚟講咧，就賺到錢嘅。係啦，咁但係呢幾日咧又開始有人買淡倉啦。咁我哋睇下美股呢段會唔會落嚟，又可以乘機俾到啲做淡嘅投資者走得到。係啦，咁好多時候投資者做好同做淡咧，都係用一種方法嘅啫，就係坐。係啦，咁就唔好嘅。做好咧，美股做好美股坐 OK，即係過幾年咁睇啦嚇，都冇乜問題。咁但係做淡咧，就真係捉嗰下嘅啫，係啦，捉一段嘅啫。就千祈唔好好似坐好倉咁坐好耐，坐到期咁樣咯。好多時候都未到期就可能就崩咗啦。咁呢個就要特別注意咯。好，咁其實頭先咧都講咧道指嗰批啦，嗰啲科技股好勁，咁都一定要問阿 James 㗎啦。咁因為嗰批嘅科技股其實頭先阿 James 都提過啦，就唔係4月嗰轉跌落去。其實早已經係開始一路自隊咗一輪㗎啦，跟住呢排咧基本上成班已經係過晒4月前嗰啲位置㗎啦。哇，係你望一望啲 Tesla 啊，之前係自隊㗎嘛，咁而家已經狂抽嗱，唯一一隻都仲係喺4月之前嗰啲水底位咧，我都睇過啦。咁其實望一望，其實就係邊隻咧？蘋果到而家都仲係喺4月前嗰啲位置啦。當然佢都自己有問題嘅，即係大家驚啲配件點樣去啊，或者即係內地嗰個即係蘋果未用得。但係我哋數下啲七雄呢扎嗱，不如俾阿 James 講下，即係唔使逐隻嘅。我哋不如你認為我哋即係配合我哋今日話 AI 浪潮，我覺得 AI 就好緊要，因為我出嚟之前我都用緊 AI 問緊佢嘢。咁嚟緊到底邊幾隻係可以真係嚟緊喺美股嗰個 AI 嘅變化係可以持續地令到投資者個關注力係可以繼續 keep 喺佢身上咧？首先講成個七雄嗰個呢一段時間嗰個變化啦。咁佢你見到佢之前對得最慘嗰陣時咧，我哋將標普分咗2個部分，一個就係標普7，即係個七雄；另外一部分就係標普493，扣除個七雄。標普7咧，其實最慘嘅時候，佢個 1-year forward PE 加埋去計嘅話，18.9倍，跟住開始彈啦喎，彈到今個星期2，佢已經去到28倍啦。所以佢咧其實標普成也靠佢，敗也靠佢。咁呢一段時間，標普493佢哋而家個 1-year forward PE 夾埋去計嘅話，都仲係19倍多少少。即係話其實係低過標普自己本身22倍 1-year forward PE 呢個位嘅。
咁我哋對成個七雄同埋493之前係有啲唔同嘅期待嘅。呢個期待嘅故事呢，其實我諗由上年差唔多下半年開始就已經喺度不斷去想要佢發生，但係一路都冇發生到。我哋期待啲咩呢？就我哋知道你個 AI 已經炒咗2年，你 keep 住要啲公司要有咁高嘅增長，或者話好快可以喺呢一波 AI 浪潮帶領嘅經濟轉型，甚至乎係有人將佢同啲工業革命去相提並論嘅 end game 出到嚟，可以贏到你。呢一個可能係一個長少少嘅時間，2年呢，不多不少，啱啱好就開始有啲尷尬。咁所以我哋其實都唔係淨係我哋，你差唔多去睇翻美國嗰邊啲 buy side，佢對七雄嗰個預期呢，就係佢哋個增長速度會不斷去放慢，呢個已經實現咗。佢哋希望嘅嘢呢，係希望標普493因為 AI 帶出嚟嘅呢一個生產效率嘅提升，係可以幫補到成個標普嘅盈利增長速度。但係好可惜。我哋今次見到嘅就係493未跟到，同時間你見到標普即係個七雄呢，又開始慢慢向下滑，但係滑到一個點呢，市場對佢哋睇得又太過悲觀。喺今年啱啱完咗嘅呢一個業績期呢，其實呢7間公司個表現呢係好過我哋預期，亦都好過市場預期嘅。好成點呢？由2023年第一季開始計到而家成8個季度呢。今個季度係最好過前。如果你去計嗰個盈利個數量個 magnitude 係好過市場預期幾多呢？佢係好咗成15%。咁即係代表住呢，變相地呢一啲公司開始又變得有翻少少平嘅投資價值㗎咯喎。咁邊個最平呢？呢7間之中 1 year 4 PE 最低嘅，我就最睇好。都唔係淨係因為佢平，因為佢有好多嘢搞，就係 Google。Google 而家差唔多係18倍、18.9倍嘅 1 year 4 PE。你求其攞其他任何一間出嚟都係20幾倍、30倍。你如果睇翻 Tesla 1 year 4 PE，而家都仲係100倍。咁 Google 點解會咁平呢？你睇翻佢過去我哋睇4年每一個 quarter，佢中間大家都最慘嘅就係22年嗰次，全部都懟咗落嚟。22年尾嗰一轉呢，大家都覺得美股又係 uninvestable， 但係23年突然之間有一個value 嘅一個 mean reversion， 中線回歸，重新上翻嚟。咁喺23年一路去到而家呢， Google 可以 keep 住一個上線，即係個營業額個增加差唔多20幾至到50幾%之間，下線個盈利個增加按年都差唔多有10至到20幾%。啱啱公佈出嚟嗰個業績，亦都真係有驚喜。同埋 Google 呢，我哋而家去睇，即係由 DeepSeek 所帶動嘅嗰個即係 LLM 大型語言模型嘅開源，同埋廣泛運用，同埋俾終端消費者都開始唔收錢，呢一個浪潮呢 Google 係食得非常之正嘅。因為我哋而家睇到好多唔同嘅一啲 AI 相關嘅發展 ，DeepSeek 出嚟嗰陣時，人哋覺得佢係倚天屠龍劍啊嘛，即係佢出到嚟冇人夠佢勁，跟住又夠平。咁但係當然之後你就見到OpenAI 個 O3 個 O4 Mini 出嚟，好似喺個龍虎榜之中排名又好過佢喎。跟住 Grok 即係 Twitter 嗰個 Grok 3嗰個 Deep Search 又好似好過 OpenAI 喎。跟住就出到嚟，而家就係 Google 自己本身個 Gemini 2.5 Experience EXP 嗰個版本呢，佢個智商用人類個智商去計呢，係125，即係其實醒過我嘅。我低能㗎嘛，咁但係都醒過我，即係平均人類智商係80啦，你當110度啦，咁佢真係夠醒嘅。你如果佢當然而家啲人去運用 AI 模型，運用得最多嘅方法就係 assign 唔同嘅 task 俾唔同嘅 AI bots。咁而家 Google 咧係最適合去用一個去做一個 project management 嘅一個工具。咁我自己本身用 Gemini 2.5都用得多，同埋佢開始有更加多嘅運用開始出。佢前日先公佈完一個，佢將要去將 Gemini 變成一個 app， 而唔係淨係一個搜尋器嘅輔助工具。咁呢一個嘢之後，我諗唯一可以同佢相提並論嘅一個新聞上面嘅震撼呢，就係 OpenAI 而家講要將佢自己本身嗰個 bots 咧開始變咗硬件啦。佢啱啱收購咗去幫蘋果去做硬件設計嗰條友嘅一個公司，用70幾億美金去收購咗。佢預計下年有差唔多1100萬部 AI Companion 呢個 AI 伴侶終端可以由佢嗰度去出。我諗而家就係即係 OpenAI 冇計啦，你買唔到佢。
我哋係喺2023年第一次去接觸 OpenAI 嘅一啲私人股權投資，嗰陣時個估值淨係得300幾億美金嘅。跟住1年之內而家已經係唔賣㗎啦，係咪應該？我覺得即係嗰陣時其實都攞唔到啦，即係我哋係掹住個車邊，諗住去搭下人哋順風車，但係佢其實一 lot 都係要差唔多5秒美金啊嘛。我哋啱啱好到5秒美金，冇人派貨俾我哋。咁即係你其實喺香港投資港股都係一樣。你如果真係啱啱好達到佢個標準，你話我要呢一肯貨，你如果係做 placing 嘅話，冇人派貨俾你，你一定要多過佢嘅，或者你一定要嗌高啲嘅。咁所以去到而家嘅時候，你 OpenAI 冇得買，我覺得 Google 就係一個幾好嘅投資標的，因為佢個 app so far 去睇咧，真係比較強少少嘅。咁如果你睇翻其他NVIDIA，我哋始終都有一個持倉。咁當然啦，佢個發展速度真係慢咗落嚟㗎啦。如果你睇佢上線嘅話，但係講真，臨尾最尾即係而家推上去呢2個 quarter，都仲有110% 個下線增長，上線增長都接近100%。咁其實對比翻佢 1 year 4 PE 35倍咧，我又唔覺得係高得去邊度。咁所以即係當然 DeepSeek 一出嚟嗰陣時，令到成個費城半導體指數對咗一日對咗9% 啊嘛 ，NVIDIA 都受創好重嘅。但係我覺得佢所催生出嚟嘅嗰個現象咧，就係你用 DeepSeek 又好，你用 Grok 又好，你用O3、O4 又好，你會發現一樣嘢就係當多人用嗰陣時，啲 AI model 會降智嘅。佢原本個智商可能110，一多人用，尤其係 DeepSeek，你見到佢個智商可能突然之間就變翻80-90，即係啱啱緊係一個正常人類，唔係話醒得去邊度。Grok 都係咁樣樣，咁反而我覺得佢即係個 DeepSeek 推出嚟嘅嗰個廣泛運用嘅嗰個浪潮咧，係會令到呢一啲公司去增加自己對硬件上面嘅投入。我並唔係覺得NVIDIA 佢自己個 NVDA 嗰個CUDA 嗰個訓練模式係會俾人淘汰，而家佢都仲係喺AI 入邊嘅黃金嘅訓練模式嚟嘅，所以我諗 NVIDIA 又係一個我點都會揸少少嘅嘢。另外一個咧，我諗就係喺 Meta 同埋 Amazon 中間去揀一個出嚟嘅。Meta 其實有少少似 Google， 但係佢個估值高過 Google，即係我話有少少似嘅意思就係、是。嗱，佢同 Google 一樣都可以將 AI 運用喺廣告投放，同埋普通嘅消費者佢哋個廣告消費者上面嘅管理。咁呢兩樣嘢佢係 AI 最直接可以收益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佢個相似嘅地方咧，就係佢上線同下線嘅增長速度咧，其實同 Google 差唔多。但係佢估值咧又要貴 Google 差唔多，即係一個18倍，一個25倍度，即係貴啲。咁呢個就即係睇見仁見智啦，因為 Meta 我諗佢又唔算話特別貴，但係2022年如果大家記得嘅話，佢係跌得最慘嘅嗰個嚟嘅，但係佢之後嗰個 mean reversion 亦都係最狠嗰個嚟嘅。22年係咪搞元宇宙啊？冇記錯。就係嗰個改名啊嘛，因為元宇宙1年燒完啊嘛。咁成個科技股、成個科技板塊全部都係唔掂嘅，但係之後就有一個 comeback 啦。咁你話之後即係 Microsoft 咧，我就覺得佢個增長速度都仲要再低啲。即係我哋淨係睇數字嘅話，你睇佢上線同埋下線增長速度，一個20%平均過去呢5個 quarter， 另外一個10%平均呢5個 quarter， 我就唔覺得係增加得好勁啦。同埋佢自己本身係第一個出嚟講，佢有去 cut 啲 data center 嘅 capex 投資嘅。呢個對我嚟講唔係一個好嘅信號。即係一係你就捉唔到個重點，一係你就開始要 cut loss， 你要認輸去退出呢一個 AI 硬件嘅投入。咁所以我就會去揀啦 ，NVIDIA 一個啦，跟住 Google 一個啦，跟住你 Amazon 可以揀，或者 Meta， 或者 Meta。但係我想問咧，其實好多投資者都講咧，就係 Google 怕唔怕嗰個俾其他嘅 AI 蠶食咗啲廣告收益咧？因為其實你啱啱上個禮拜就一講話蘋果就準備就將自己嗰個AI 訓練叻啲啦。其實當其時隻 Google 都懟到飛起，咁怕唔怕呢個之後會即係佢叫廣告收益產生唔到嗰個？因為 AI 好在講現時我哋香港用緊嘅都係免費㗎啦，咁我哋即係普通市民，咁已經係我揾嘢咧，其實已經係都有 Google 揾，但係已經少咗好多。會唔會之後會擔心呢樣嘢咧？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啦，即係而家你用 Google 去 search 咧，佢自動會有一個 Gemini 嘅 suggestion 嘅。而家已經慢慢出到嚟，咁有啲用戶已經開始用緊呢樣嘢啦。所以佢喺search engine optimization 呢一方面所帶到出嚟嗰個收益咧，我覺得暫時冇人可以俾到佢，即係冇人可以同佢相比較。咁另外一樣嘢就係你如果去睇啲 subscription base 同埋 ad revenue 呢一類型嘅收入咧，喺 Mac 7之中，其實 Google 同埋 Facebook 都係做得對上，即係啱啱公佈完嗰個 quarter 做得非常之靚嘅，所以我唔係特別擔心呢樣嘢啦。所以反而你話
你話其實最唔中意係邊個？我反而真係蘋果咯，即係因為講真，你你個產品墳場應該要細過 Google 好多啦。Google 真係乜都抌錢落去㗎，即係佢睇撞一樣嘢撞到出嚟嘅咋。但係你而家搞 Siri 搞咗咁鬼耐，你先都仲係話下一次你 iPhone 17都未必可以 integrate 到。咁呢個對我嚟講就即係除咗佢個生產線可能因為啲關稅有 disruption 之外，佢呢樣嘢都已經令到我覺得太慢啦。你同埋你直接收益嗰個速度同埋變現個效率應該要慢過呢一啲 subscription base 直接可以靠 AI 攞到收入提升嘅呢一啲公司咯。係因為的而且確蘋果到而家呢刻16嗰部機啦，個變化同16同15、14、13都好似分別不大。係啊，不過未見啊嘛。我哋已經用緊摺機啊，大佬。你蘋果你個樣一樣，我而家用緊10啊，攞出街冇人知啊，冇分別。咁啊，呢樣係啲頭痛嘅。咁但係如果再講埋就，仲有隻 Tesla。嗱 Tesla， 我覺得佢Elon Musk 就之前我自己覺得佢喺個政府嗰度，即係佢太過標誌性。咁啊，令到就係共和兩黨自然會有啲人，即係民主黨嗰邊係會唔中意啊。咁會唔會係直接影響咗嗰陣時之前有燒車又成？會唔會影響咗之後嗰個即係成個部署，還是係睇緊就係嚟緊佢嗰個Robotaxi啊嗰啲係可以幫到手嘅？係嗰個 Robotaxi 同埋全自動駕駛就應該係佢未來如果要升翻上去之前嘅一個催化劑嚟嘅。佢 Robotaxi 嗰陣時個古仔係描繪得非常之超現實同埋科幻嘅。佢就話咧，有咗 Robotaxi 之後咧，你同我其實唔使揸車㗎啦，我哋淨係出街叫 Robotaxi 幫我哋揸就得㗎啦，又安全，跟住又快速，咁就即係佢哋預計係會將普通嘅啲 automobile 嘅嗰個需求咧大幅下降40% 左右嘅。咁但係呢一個古仔對我嚟講係有少少漫長，因為你任何一個路試自動駕駛嘅路試，佢哋之前係喺加州喺 Arizona。跟住喺東岸有一個州一齊去搞呢個路試，路試分3個階段。第一個階段就係有人坐喺架車度，佢自動駕駛；第二個階段就係有人遙控住佢自動駕駛；第3個階段就冇人喺度啦，佢直情就係真係自動駕駛。其實你話個進程呢，Tesla 應該係比較慢嗰個嚟嘅，即係有幾間大，即係4、5間大嘅自動駕駛公司 Tesla 應該排喺第3、第4度，加埋。加州嗰邊係南州啊嘛，呢個係冇得冇得改變㗎嘛。你 Tesla 而家 Elon Musk 自己個政治傾向，我覺得對佢喺加州嗰邊嘅路試完成第3期個進度4年後啦，係嘛？係啦，一啲幫助都冇啦。所以但係佢自己係呢一段時間佢係咁出啲 news flow 啊嘛，因為佢喺 Doga 嗰個 department 話宣佈唔做之後。你就見到佢話Robotaxi 好快要上路啦，跟住你見到話佢可能會分拆 Starlink 出嚟啦，跟住佢自己 SpaceX 嗰度一路都係全會分拆出嚟啦。咁你可以將 Tesla 當成一個咩呢？一個 conglomerate 嘅黑馬，即係啲綜合企業黑馬。佢可能突然之間就會爆一樣嘢出嚟，跟住就佢個估值就釋放㗎。conglomerate 一路綜合企業一路都會有一個 discount 嘅，因為人哋知道你入邊揸住好多嘢。但係冇辦法將你每一樣嘢去做一個精細嘅一個估值，咁所以當每一個 conglomerate 佢開始要去分拆一個 spin-off 咧，提升到個估值咧，其實就係可幫助到呢個成個 conglomerate 自己本身嘅價值。咁但係去到而家呢一刻，我哋見到嘅就係、尤其 SpaceX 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例子。佢講咗真係好鬼耐，但係佢 SpaceX 自己都分咗做2間，但我哋都見唔到有任何嘅真係要變現嘅一個事實出到嚟。我諗你 Tesla 要去做嘅話係 follow 個 momentum， 而唔係喺佢未升之前就判斷佢可能會飆。好。咁啊，如果係咁嗱，頭先阿 James 都順序就列咗呢個呢個方向俾大家啦。咁啊，自己要抄低啦，因為我自己都覺得Nvidia 都係啦，即係佢又唔係做線行啊嘛，美國叫佢唔出，你估唔出咩真係？咁一定出㗎啦，晶片。不過如果係咁，喂，其實阿 Howard 法興其實有齊嘅喎。有齊呢7隻嘅產品嘅喎，我哋係咪都有啲提前部署嘅準備啊？同埋其實我見啲產品咧都係啦，Nvidia 你係最多嘅應該係。係啊，咁目前嚟講市場上面香港啦，係亞洲時間可以 trade 嘅一啲 Max 7嘅一啲渦輪咧，都係得我哋發行嘅啫。咁Nvidia 同 Tesla 我哋出得最多嘅。
咁而另外5隻咧就相對少啲啦嚇。咁最主要原因其實都係因為其實就係啲投資者啦，特別係香港投資者最熟都係 Nvidia 同 Tesla 嘅啫嚇。咁成交量嚟講都係以呢兩隻為最主要咯。咁所以變咗嚟講，我哋就出得比較多少少。咁近期嚟講咧，就 Nvidia 咧同 Tesla 特別多啲啲。Tesla 最近個成交仲多過 Nvidia 好多嘅。咁可能主要原因個 Tesla 本身每次夾晚個波幅都好大嘅。咁投資者就會容易喺夾晚嗰度咧就可以攞到一個比較大嘅百分比嘅變化啦。睇中嘅當然就好啦，睇錯嘅咁就有機會又即刻第二日就 cut loss 啦。咁但係因為有波幅咧，投資者就中意多少少咁變咗嚟會促進到啲成交啦喺 Tesla 嗰度。咁 Nvidia 就近期會少啲，咁但係我相信呢段時間咧嚟緊佢會出業績。咁可能咧就會呢一段時間就會再多翻啲成交喺度嘅。咁 Nvidia 就暫時嚟講，我哋 call 輪咧就講緊有三隻啦。咁個行使價都唔算話好遠嘅。係啦，唔算話好遠嘅。近啲嗰隻都係105蚊行使價。但係如果佢每日嗰個價格嘅變動咧，嗱除咗美股，我哋琴晚喐完啦，我哋亞洲時間即係開市嗰陣時即刻反應。係咪嗰個盤前嗰個變化都會喐動嘅咧？其實我哋香港呢邊市場係啊，冇錯冇錯。咁我可能俾幅圖大家去睇睇就明啦嚇，因為好多時候投資者會諗嘅就係咧，喂，咁我夜晚嘅時候如果個正股有喐有變化嘅話，咁第二日港股開翻市嘅時候會唔會有嗰個反映翻出嚟？咁佢其實絕對有嘅即係會反映翻出嚟。咁譬如我哋網站其實依家嚟講咧，就最近啦就加咗一啲功能嘅。咁暫時都係市場上面唯一有嘅功能啦，因為我哋發咗呢個產品出嚟嘛。咁喺譬如你可能係喺其他唔同嘅一啲 e-broker 度睇咧，可能會淨係睇到咧嗰個美股嗰個價格變化嘅啫。咁就唔會 plot 埋咧個產品同埋佢一齊做一個直接比較嘅。咁好多時候投資者最覺得唔透明就係話，喂咁你有冇跟到嘅正股走咧？因為你夜晚時間嘛夜晚時間有變化噶嘛。咁第二日有冇反映到出嚟咧？咁所以變咗嚟講咧，我哋就特登就咁樣 plot 出嚟咧，俾投資者會睇到，兩條線你呢度見到呢個畫面咧，其實你會見到係呢個畫面咧就唔係24小時嘅，就係 plot 亞洲時間。一啲美股嘅價格變化，黑色嗰條線咧就係 Tesla 啦。咁 Tesla 過去5日咧喺香港時間嘅時候咧，嗰個日內嗰個變化5日咁啊 plot 咗條黑色線出嚟。咁而紅色嗰個咧就係Tesla 某一隻產品啦，某一隻產品咁樣隻 call 輪。咁佢咧就會跟住其實佢亞洲時間嘅時候個股價咧個變化咧就會會有上有落啦。咁但係你見到其實整體嚟講咧5日咧個變化咧都係 in line 嘅即係同嗰個黑色線咧其實差唔多嘅即係佢升嘅時候佢就會趌上去啦，跌嘅時候咧佢就會回落翻落嚟咁樣咯。咁呢個就係淨係港股時間嘅。咁喺我哋網站 exchange.com 就會見到我哋會即時會望到望到嗰個美股嗰個價格變化啦，同埋隻輪嘅變化嘅。咁如果你話24小時嘅圖咧，我哋都有。咁24小時咧，你會睇翻白色、灰色咁間隔住嘅。咁白色就係香港交易時間啦，灰色咧就係美股交易時間。咁當然我哋窩輪嚟講就香港窩輪啊嘛，咁香港港股交易時間先會有啦，先會有個報價喺度。咁但係咁但係投資者就想睇下美國嘅時間有變化，特別係佢哋最中意點對點去對翻，究竟你隻輪有冇跟得到啊咁樣啦。咁所以變咗嚟講，我哋就特登咁樣做啦。咁你見到白色底background 嗰個位置咧，你見到黑色嘅線咧就黑色線就係個 Tesla 啦咁紅色線咧就係產品啦。所以見到其實過夜嘅時候咧，雖然我哋開唔到價，咁但係第二日起床開市嘅時候咧，你見到紅色線其實大部分時間咧都 match 翻上一日個價格變化嘅咁樣咯。咁所以變咗嚟講，投資者你就會即係相對嚟講會放心啲。係啦。因為好多時候可能本身買開美股 option 嘅投資者咧，咁淨係佢本身夜晚時間都可以望住佢嚟炒嘛，望住正股嚟炒嘛，咁佢就可以就住嗰隻正股日內嘅升跌變化去做一啲操作決定啦止蝕還是賺啦。咁但係過夜嘅話，你做唔到美股嗰個變化。咁但係咧，你
貨一啲投資者可能係諗住揸1至2日或者揸1個禮拜嘅咧，咁佢就會相對放心啦。哦，原來其實都係跟住隻正股個變化去走嘅，咁而係跟得到跟得足佢去走咯。咁所以變咗嚟講，我哋都希望就係俾到一啲透明度、資訊透明度投資者，咁等放心即係如果真係想喺夜晚時間部署唔到啲 option， 咁喺亞洲時間，但係佢又想部署有啲美國嘅 exposure 嘅 Max 7嘅 exposure 咁其實就可以用到。因為美國收市之後都仲有盤後㗎嘛，之後是業績後啦，業績後突然之間咪出個業績好過預期差過預期，嘣一聲，咁我哋呢邊都會跟嘅係嘛？係啊，冇錯啊，冇錯啊。咁好多投資者咧就中意賭業績啦，我哋叫賭啦咁因為業績後嗰個價格變化咧就基本上冇乜路捉到嘅。係盤後嗰個。係啦，盤後嗰個冇乜路捉到嘅，有時即係話講到好靚仔啊，超晒預期，佢可以懟翻晒出嚟嘅。咁對於投資者嚟講咧，同埋咧有一樣好重要就係咧業績後咧。啲窩輪啊，或者個 option 啊，個窩咧，好多時候都係大多數時候啦，大概率咧都係回落嘅。最主要原因係因為佢業績之前咧都係炒高咗嗰啲窩。炒高咗窩。係啦，個窩都炒高咗嘅。係啦，一出業績之後咧就懟窩嘅。特別係嗰啲唔喐嗰啲。出完業績之後1-2% 嗰啲咧喐個正股，咁個窩可能縮短期嗰啲縮10個20個都唔出奇。咁玩香港窩輪嘅一個好處就係你可以唔使揀到咁短期咁唔使揀到咁短期咧，尤其是你玩得香港窩輪，其實你都唔係好貼市啦，即係想揸耐少少噶嘛。咁如果嚟講，你揀啲相對遠少少嘅咧，個引伸波幅變化就會細好多嘅。係啦，咁而我哋咧，基本上嚟講，我哋都盡量啦雖然美股 option 嗰個，就算美股 option 長期少少嗰啲條款佢都引伸波幅都會跌，咁但係佢跌嘅跌幅咧，我哋都盡量會 smooth 啲嘅，即係譬如講佢長期少少3個月到，價位10% 嘅，可能佢出現業績之後懟3個窩，咁我哋隔晚咧可能就懟即係跟啦，我哋都要跟嘅，但係冇辦法唔跟啦因為咁我哋因為對沖都係用翻啲美國 option 去做啫嘛，咁所以變咗嚟講，我哋都會跌嘅個窩，但係我哋盡量就會做到 smooth 啲，可能係2個或者1半咁樣咯，咁所以對於投資者嚟講就個 protection 會大少少咯，會大少少咯，咁但係都一樣會跌窩啦咁呢個就要注意咯。呢個就唔想嘅，因為跌窩就唔係你嘅事啦。咁因為即係 option 嗰啲，你出完啲重要消息，其實 option 都會跌窩嘅。咁呢個就大家都留意住啦。咁但係我哋又去翻繼續美股先啦。咁息口其實我哋見內地又減息啦，個存款息又降啦，我哋香港 HIBOR 一路隊啦，大家供樓都應該舒服翻，終於用翻個 H 嚟到計啦，唔使用 P 嚟計。咁但係美國個息口阿 Trump 就成日喺度嘈啦，話我哋要減。咁講到要炒阿鮑威爾啦，咁當然俾人嘈得滯，佢即刻收口啦。咁但係今年James 你覺得美國可以減幾多次息咧？你估佢？我諗都係1次起2次止咯，因為你發生係幾時咧？大概而家你睇個短期利率期貨計算出嚟嗰個 imply 咗會減息嘅次數，就12月份嗰次就篤定嘅，但係之前嗰次就應該喺10月度咯。你原本喺未有同中國傾掂之前咧，其實個減息7月份係完全 price in 咗100%有多添。咁但係一傾完之後，其實大家就覺得應該冇乜嘢。跟住同時間咧，其實 J Powell 上星期咪又完咗一個議息會議嘅，佢出嚟講嗰啲嘢就冇任何驚喜或者係驚嚇，因為佢份人本身就係非常之保守嘅。咁用佢對佢過去嗰幾次針對一啲佢控制唔到嘅 event 所做出嚟嘅評價咧，你都知道佢其實唔會做啲乜嘢 preemptive， 即係預先嘅一啲措施。咁當然啦，你可以攞呢樣嘢去攻擊佢，哇！咁你上年9月又7月又減，9月又減，咁佢嗰陣時會同你講，佢話我呢個係一個政策轉向，我係慢慢調節，所以一次減50，一次減25。咁但係的確咧，你又捉唔到佢任何錯處嘅喎，因為我哋而家去睇幾樣嘢啦。你美國嗰邊代表經濟個健康程度，第一個就係個勞工市場、失業率、薪酬增加、新增職位。呢3樣嘢咧，其實要比過去上年7月至到9月咧
如果佢按月計嘅話，要嚟得好嘅。咁所以上年7月份嗰陣時，佢第一樣睇到嘅嘢就係個失業率又增加咗0.1個百分點。雖然話唔多，但係佢覺得係一個結構性嘅改變，所以佢要預先做一個部署，開始去減息。但係去到而家呢，我哋講咗勞工市場仲係好 tight 嘅。你見到個新增職位呢，好過市場預期多聲，跟住個失業率呢，保持喺個低位，跟住薪酬增加嘅個速度呢，一路都冇乜點停到，因為大量嘅一啲 illegal 嘅一啲 immigrants 咧，俾人 deport 出去美國啊嘛，咁佢都要請人去做啲服務業工作㗎。咁所以呢，去到而家呢一刻嘅時候，喺勞工市場嗰方面，佢完全唔需要擔心。跟住如果你去睇翻通脹數據，你要睇翻個 core 嘅 CPI， 你睇翻個 PCE， 原來呢都係細過市場預期嘅。咁 OK， 我睇完個通脹，睇完個勞工市場，我睇 GDP 要驚啦啩？因為第一季 GDP 係負數啊嘛，按年增長。個問題就係你又唔使驚喎，但係點解呢？因為第一季我哋知道你計 GDP 嗰幾條數，其中一條呢就係計佢個淨入口。個淨入口就係用個入口減出口。咁減完之後呢，我哋知道嗰個淨出口 ，sorry， 用個出口減入口。咁其實個入口喺第一季之中增加得非常之多。點解大家都知？因為 Trump 上咗台。如果你係一個終端零售供應商，你會知道佢要做一個預先嘅一個 stockpile， 你要儲存一啲庫存。咁喺呢個情況底下，第一季個 inventory investment 增加咗好多，變相令到入口增加咗好多，所以佢個淨出口喺第一季係負數，亦都大量地影響到成個 GDP 個計法。咁所以呢，第二季呢，我就唔覺得係一個好強嘅一個收縮嘅風險。咁你諗翻 Fed 佢自己不嬲去做嘢，佢話我唔聽總統講，我唔聽國會講，我有自己嘅一套準則。呢個準則叫 dual mandate， 就叫兩個要求。第一個要求就係個 GDP 個失業率要低，第二個要求就係個通脹咧要保持一個合理嘅水位。咁而家你用所有嘅經濟數據，用硬數據去睇咧，全部都冇乜嘢喎，又 OK 喎，達標喎，全部都冇乜嘢喎。唯一一個係可以令到人覺得有少少擔心跡象嘅，就係軟數據。點為之硬數據、軟數據呢？硬數據就係已經發生咗，我係 statistically 我咁樣攞翻嚟嘅。軟數據呢，就係未發生嘅，有前置嘅指標作用。我點攞到呢？譬如話一個最好嘅例子就係 JOLTS 啦，呢個新增職位嘅。咁我係打電話去同唔同嘅僱主去問佢，喂，你增加咗幾多啊？今次咁 JOLTS 咧，你會見到同 non-farm payroll 咧係中間相差得非常之遠嘅。主要原因就係呢啲軟數據咧，其實個回應嘅率係極低。以 JOLTS 為例咧，差唔多係有30%嘅僱主會回應嘅。咁即係話呢一啲數字出到嚟咧，其實未必有一個好強嘅一個廣泛嘅指標意義。但係我哋的確見到軟數據同硬數據之間個落差係越嚟越大。硬數據咧，佢有滯後嘅特性，但係佢一路指住咧啲嘢係冇乜問題嘅。軟數據咧，包括咗消費者信心咧，包括咗消費者對通脹嗰個睇法咧，其實都係越嚟越差嘅。咁但係喺而家呢一個時候，你叫 Fed 話我因為見到啲軟數據開始差，所以我要預先去減息，佢係絕對唔會去做嘅，因為佢驚做多錯多。佢上年7月至到9月嗰一陣咧，已經俾人係咁 challenge 啦。跟住你又話唔係喎 Trump 都要逼佢㗎啦。嗱，我係鮑威爾嘅話，我就完全唔驚 Trump。就算 Trump 第一嘢出嚟話要炒我，你咪炒咯。其實爽㗎，佢個位置而家你炒我，你就死緊。喂，我又可以，我做埋個烈士唔好？係啦，我係有一個 political legacy 可以留俾我啲後人嘅。係啦，我先睇咯，話睇下幾有型啊。咪就係咯，哇！我可以同你去唱反調喎，你幾我先得㗎。咁即係呢一個係當係一個。即係非傳統嘅個分析路數啦。但係如果 Trump 後尾你睇下佢點解原本話要炒，跟住又 back off， 一個主要原因我諗我都係怪 Navarro 嘅。咁 Navarro 真係俾咗佢好多唔同嘅差嘅意見。佢將呢一個意見去慢慢 sideline 咗之後咧，其他嘅人就同佢講：喂，你唔好咁搞，你咁樣搞咧，真係成個經濟俾你搞彎晒。跟住我諗佢睇到個市場反應咧，佢都識驚嘅。跟住之後咧，你就見到係一啲理智嘅聲音同佢去講，唔好搞 J Power。咁嗱，Donald Trump 佢做每一樣嘢，你見到佢好似係天馬行空，冇任何嘅模型咧可以去推測。
但係佢都要有一個先決條件，佢要喺自己本身嗰個智囊團或者佢個 cabin 入邊攞到一個共識，包括咗之前對中國徵收嘅咁高嘅關稅。咁但係佢喺搞 J Power 呢一樣嘢上邊攞唔到共識。咁另外一樣嘢就係、你要睇翻 Fed 其實係俾 J Power 管理得非常之和諧嘅。過去咁多次佢每一次公佈出嚟個減息嘅決定，其實當然有幾時係中間有啲唱反調嘅啦，但係大多數都係 unanimous 地去同意嘅，全數通過。咁即係話如果你要去換咗 J Power，你要換晒成個 Fed 嘅其他嘅啲 governors。咁呢個又係好難去實施嘅一樣嘢，重大劑嘅。係啦，所以我就唔覺得佢即係Trump 可以對 Fed 有啲乜嘢實質嘅影響啦。而 Fed 自己本身佢做少錯少，而家佢唔夠膽去判斷呢一個貿易戰會對個經濟有啲乜嘢情況嘅影響之下咧，佢係一定係會保守咁樣去唔會減咁多息嘅。咁但係同時間佢係慢慢放咁啲 liquidity 出嚟嘅。佢放嗰個方式就係縮減佢自己啲 QT，呢樣嘢已經做咗差唔多成大半年㗎啦。佢一路都係咁樣做嘅。你見到的確 liquidity 係有少少改善，但係改善得唔多。咁但係你叫佢再做多一步，我諗又難啲。但係想問埋咧就係、嗱，我哋預就一兩次啦，今年減息。但係我諗大家比較關心就係嗰90日關稅。嗱，同中國阿 James 你會點估就係90日之後嗰個狀況變化？嗱，當然。我諗係大家忍痛到底邊個忍得痛啦？即係我係之前過百關稅